Hello，大家早晨，我係小牛啊。咁呢，今次呢我就要試食呢一個新出嘅合味道杯麵，佢係韓式嘅部隊鍋味，韓式部隊鍋味。咁呢，我哋而家準備嚟試下。裏邊係咁樣嘅。咁呢啱先呢就錄咗咁而家就要等幾分鐘。咁呢我就已經錄好啦。咁呢裏邊就係咁嘅。好，咁我而家開始食啦。咁個味道就都係有少少辣啦。之後就真係有韓式部隊鍋味嘅味嘅。咁雖然呢一個呢就唔係太辣嘅，有少少嘅辣，大概係淡仔嘅10小辣左右啫，有好少少嘅微辣咁樣咯。咁呢仲有呢一個嘅肉碎啦，裏邊仲有啲泡菜啦，咁都有啲其他嘅配料。咁呢款嘅味道呢，咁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我同埋都可以推薦大家去食呢一隻味道。好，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去試到啦。咁我就喺七仔嗰度買嘅，咁睇下你哋就可唔可以喺其他地方度揾到啊？咁今條片呢就到咁多先啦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，我哋下集見，拜。